我得你都得，我係安樂窩嘅 Alex。我入咗安樂窩已經有1年半㗎啦。上一份工作其實就比較苦悶啲，同埋以前喺電信行業嚟講咧，打滾咗5年啦，但係都冇乜成績。呢一行嗰個前景覺得都幾有挑戰嘅空間，即係行行都可以出狀元嘅。僱傭行業係一個好神秘啦，或者我唔了解啦，完全唔認識。係電信界可能我做到好專，淨係做某一 part。咁但係呢度其實係由零到完約啦，個姐姐都係要由你自己一手去做嘅，咁所以個投入度係好大嘅。咁啊，其實最緊要係攞個心去對姐姐同埋對客咯。只要我哋3方面有個好好嘅關係咧，當僱主或者姐姐佢哋自己有問題嘅時候，佢都會好主動揾我去幫手。咁有陣時我哋幫到僱主、幫到姐姐嘅時候，咁就對我嚟講就係一個好大嘅推動，去繼續做好呢份工咯。咁其實都仲有另一件事係最近期比較難忘嘅，咁就有個僱主就衝咗落嚟鋪頭，佢就本身好嬲嘅，佢就話同姐姐當中有少少嘅誤會，唔識得點樣去同我姐姐傾，唔識得點樣去用姐姐。咁其實我都當中俾咗啲方法佢。咁然後第2次佢就都想有個印尼嘅同事去做翻譯啦，僱主都帶咗姐姐嚟。亦都同姐姐傾完之後咧，其實佢哋當中個誤會已經係化解咗㗎啦。咁然後化解完之後咧，我仲俾咗啲意見個僱主你下次應該譬如試下用一啲翻譯嘅軟件，或者係用一啲簡單嘅字去同姐姐去講。最後我都好多謝呢位僱主親手寫一封表揚信俾我啦。咁對於我嚟講，其實係一個好大嘅鼓舞嚟嘅。而呢1年半裏邊，其實我最大嘅感受就係呢度嘅同事真係好好。我每次去問一啲有好資深嘅同事嘅時候，佢都會好用心去教我，去幫我咯。作為一個新人，我哋就好似一個 BB，啱啱嚟到呢一行，唔識得游水，自己去學，其實係好難嘅。如果當中係有人去幫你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學得快啲。